嗱，我而家教你點樣可以開 Facebook 專頁啦。首先你就要登入咗你個 Facebook 嗰個係用個電腦版登入啦。跟住之後你登入咗之後咧，喺左手邊，咁你會見到呢度喺度揾咧有一個叫粉絲專頁嘅，或者叫專頁嘅。咁之後嚟講咧，我哋就呢個撳啦，建立專頁啦。跟住佢會問你公開定係升級個人檔，咁你撳公開粉絲專頁啦，跟住撳繼續，跟住撳立即開始。咁例如話 ABC 網頁設計公司咁樣啦，咁啊個名任你改都得嘅。咁啊呢個名咧唔一定要同你公司名一樣嘅。咁例如話呢個類別你可以打中文或者英文都得，你可以打幾個都得嘅。例如話我打可能咁啊最多3個嘅，咁你打唔同咁都得。跟住佢撳建立粉絲專頁啦。跟住之後呢度你就打翻嗰啲叫做網站啊、電話 number 啊呢啲咁樣，你全部照打翻、照跟翻、填翻都得噶啦。跟住我哋就繼續上載大頭貼紙就係呢一個 icon 嗰個樣啦，跟住封面貼紙就係個大 banner 個樣，跟住撳繼續啊、略過啊咁樣，跟住撳繼續咧，一路撳下一步咁樣，咁啊完成咗噶啦。咁樣就開咗你個 Facebook 專頁㗎啦。咁如果你話你開咗之後，你想加我哋做管理員，你要點做呢？咁啊，首先你開咗之後，而家就變咗而家咁樣嘅畫面啦。咁我哋就可以撳呢個專頁主控版啦，跟住撳所有工具啦，跟住拉，呢度有一個叫粉絲專頁管理權限。咁你撳佢之後呢，你就可以喺呢一度呢新增啦，就打返我哋個名呢，咁就可以加到我哋做粉絲專頁㗎啦。跟住加完之後咧，佢會問你要你入嘅密碼。咁你入個密碼係咩咧？就係你自己呢個人 Facebook 賬戶嘅密碼，咁就 OK 啦。咁你撳完之後咧，你就再同我哋講翻，我哋就可以即係叫 accept 咗啦。咁就可以去叫做話做咗你個 Facebook 嘅專頁。咁你呢度加咗之後咧，佢呢度呢個版面就會見到有噶啦。